參加大台嘅訓練班，雖然身形都係咁高，但係表現仍有好多不足嘅地方。之後 keep 住做 model 拍廣告，後嚟 model 比賽都攞埋冠軍㗎。不過始終都係咁。喺嗰個台我算係一線小生，但係外邊嘅人就未必係咁諗啦。我知道除咗正面要落力，就算只係背面，我都要爭取表現嘅機會。你睇家明表哥我都做得唔錯㗎，做司儀都係正面好似好簡單，背面都要做好多嘅功課。我係游生袁文傑，最近大家仲俾多一個稱號俾我添，就係大叔惡霸。前嘅光陰浪費嘥咗10幾年，我唔覺得，因為同樣我吸收咗好多實戰嘅機會。離開咗舊公司之後，我有好多關心我嘅朋友會問：你有冇諗過退出啊？冇後悔，亦冇諗過退出。只要唔放大個感覺，唔好成日諗努力同回報唔成正比，冇以前又點會有依家呢？我受到其他電視台邀請做節目，更嘗試喺網上平台廣播，就係因為我嘅表現，原來監製竟然睇過，覺得我廣播嘅時候有霸氣喎，可能係咁。令我有機會接拍咗一部出色嘅電視劇，得到一個好角色，令大家又再次注意到我。我未算上位，但係總算彈翻起嚟。我要繼續有力咁彈起，雖然我高，但係都要彈得更高更好，先俾大家見到我。我要 keep 住健康，突破自己，不斷提升，不斷測試。我信御藥堂破壁靈芝孢子，浸大中醫藥研究所初步細胞測試能有效增加血管柔韌性，令我可以繼續熱血拼搏，繼續彈更高。香港人一起彈起來！